經唔係我一直尊敬嘅態度。無論發生咩事，冇我 order 唔可以 take action， 絕對唔可以輕舉妄動。Understand？全部嘅嘢都係為咗自己。你再走我就開槍。情況點啊？阿 Sir， 外部成晚冇乜特別，跟住見到葉小姐嚟，上咗樓上，冇幾耐佢就落翻嚟同個管理員講話，佢約咗事主上去，但係拍嘅門都冇人應，跟住我係 call 消防手足嚟爆門，入到去見到事主已經昏迷同埋嘔晒白泡啦。我哋搜查過現場，喺個床頭櫃度發現有袋丸仔，已經攞咗去化驗。至於其他嘅都冇咩特別，我睇估都係趴院趴過涼，而家仲急救緊，但係情況唔樂觀。唉，跟咗佢幾日，點解只係轉間出事？真係黑啊！葉小姐，你同事主通電話嗰陣有冇咩特別㗎嘛？唔係好確。係咪？醫生，Evan Song有冇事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哋已經盡晒力啦，佢救唔翻。醫生啊，死因究竟係乜嘢啊？初步估計係服食過量嘅毒品而引致心肌梗塞死亡。你幫佢哋同死者辦理死亡證手續啊！唔好咁啦，嗱，我知喺上邊啦。我知而家唔係適當嘅時候，但係我都需要盡快同你落口供。麻煩你哋辦完死亡證之後，跟我哋翻去。哦，麻煩晒。葉小姐，我係想知道點解當時會喺死者屋企出現。Evan 打俾我，話之前咪幫我訂嘅紅酒已經到咗喺佢屋企，咁我見得閒咪上去攞咯。你係死者嘅女朋友，你知唔知佢一直有濫藥嘅習慣嘅？我唔知係咪食埋啲咁嘅嘢㗎。咁死者死嗰日，你喺邊度？我喺雜誌社做緊嘢，法庭打俾我先講過去。佢本來都好地地冇事，點解突然間會死咗㗎？點解㗎？其實阿 Sir 啊，你同事同我一齊發現 Evan 出事，但我真係好想知道，其實 Evan 發生咩事，點解會死嘅？呢件事我哋會 follow。葉小姐，我哋都問完㗎，你可以走先。但如果有需要嘅話，我哋隨時會請你翻去協助調查。冇問題嘅，可以隨時 call 我嘅。唔好咁傷心啦，佢都喊咗成晚啦。不如咁啦，我今日嚟到，今晚陪你啊。唔使啦，我冇事啊，我淨係想自己一個人靜下。搞咗成晚你都攰啦，快啲翻去休息啊。咁好啊，你唔好亂諗有啲咩 call 啊。送你搭車。唔好亂諗嘢啦。你老實啲話俾我聽，點解你會上咗 Evan 屋企Evan 打俾我，叫我上去攞2支紅酒。就係咁簡單？你都覺得有問題，你點會默默要上去佢嗰度啊？多我 send 俾你嗰段 email 啦，
你咁係咩意思啊？有啲嘢我覺得你應該要知道，你親生老豆嘅死唔單止唔係意外，仲要係同你嘅哎呀老豆有關。若果你係想知道咩事嘅，你就即刻上嚟我屋企，我等你。你點解要揾佢啊？你諗緊啲乜嘢啊？你做乜嘢瞞住我？我諗緊 Edmond 嘅死點會咁巧合？我一俾料你，佢就即刻咁巧出事，我覺得好奇怪咯。我都覺得好奇怪嘅。佢一叫你上去攞紅酒，你就即刻上去？咁我就係唔想去懷疑我啊嘛。如果佢叫我去，我唔去，我咪做無先見先。我真係覺得 Edmond 死得好突然啊！我淨覺得好似人想死咁。你哋冇查到啲咩嘅咩？根據法醫初步嘅驗屍 ，Edmond 嘅死屬於 overdose。喺佢身上冇任何嘅傷痕，亦都冇掙扎打鬥過嘅痕跡，亦都唔似有人夾硬餵佢食藥。喺佢屋企大門同埋所有嘅窗都係反鎖嘅，亦都冇人叫過嘅痕跡。喺佢死亡時間前後，喺佢樓下看更，亦都冇發現任何人喺佢單位嗰度出現過，所以謀殺可能性係好低嘅。我哋查過 Edmond 嘅私生活，知道佢有濫藥嘅習慣。而家一切嘅證據都顯示，佢係自己因為食用過多嘅藥物而致死。但我俾咗你之後，你哋 ATF 一定有人監視佢㗎，唔通一啲可疑人物都冇出現過咩？我哋已經跟咗好多日㗎啦。佢除咗返屋企啊、拍拖啊，就係間唔中上呢個雜誌社。喺佢臨死嘅時候，佢除咗打電話俾佢女朋友，就係打電話俾你。所以現階段只可以證實到佢係死於意外。你咁分析都好合理，但我真係覺得好巧合咯。咁你仲冇啲乜嘢可以話我知㗎？其實要講嘅都講晒㗎，搞成晚我都好攰㗎啦，我想翻去唞下。有啲咩再聯絡啊？邱婷，你成晚冇翻去之後邊度嚟 Edmond 啱啱過咗身。咩話？點會咁㗎？佢係點死㗎？警方話佢拍咗過量嘅丸仔，所以死，係意外喎。開頭都唔知係咪壞成咁，仲拍埋丸仔。佢一路都有瞞住我同組織，私底下做埋好多嘢，跟住一鑊冚一鑊，越冚越大鑊，最後搞到收唔到貨。佢梗係壓力大，攬俾我哋麻醉自己，真係自己落嚟。係咩？做咩咁望住我？我喺度都當你係爸爸，我覺得我哋之間唔應該有秘密。你唔覺得 Edmond 嘅死好巧嘅咩？點解咁講？Edmond 死之前打過俾我，佢仲同我講，我爸爸當年嘅死唔係意外，仲要同你好有關。跟住我上到去揾 Edmond，佢就死咗。我真係覺得好巧咯。咩話？佢同你咁講，擺到明係想害我。佢呢個人信唔過嘅，佢所講嘅嘢根本就係無中生有。佢係想離間我哋之間嘅感情，想借你嚟打擊我。你咁都睇唔出，仲走嚟懷疑我？你試諗下，你阿爸係我最好嘅朋友，我點解要害佢？就算我真係同你阿爸有仇，佢死咗之後，我就唔會幫佢照顧你同你阿媽咁多年，更加唔會供書教學，養到你咁大。唉，我真係估唔到，我咁樣對你，到頭來你竟然同我講啲咁嘅嘢，我真係好失望，好心痛。對唔住啊，Papa，我唔係想懷疑你啊。咁但係呢排真係發生咗好多嘢啊嘛，我個人又覺得好亂，我都唔知邊個可以信，邊個可以唔信咋。阿婷，我好明白你嘅心情，但係最緊要你都要明白，頭先嘅嘢我都冇聽過。對唔住，Papa，不如我哋乘機收手啦，好冇？我哋唔好再理組織嘅嘢啦。我哋之前咪話 book 咗上郵輪嘅，我哋不如借一次機會，我哋 quit 啦。本來我都好想，但而家 Edmond 死咗，發生咁多事，組織一定好亂。我唔可以貿貿然走咗去，點都要同上頭有個交代。我諗呢個 trip 要 cancel，
我下次再同你去過。咩啫？你應承過話你會退出組織，唔再做噶喎。不如我哋離開香港，我哋唔好再翻嚟啊！阿婷，我應承過你嘅一定會做，不過而家唔係最好嘅時機，你俾多啲時間俾我。嗱，美國嗰邊嘅學校咪收咗你嘅，不如你飛過去辦埋啲入學手續，順便揾埋落腳嘅地方，索性留喺嗰度唔好翻嚟。組織嗰邊我會同你交代。咁即係點啊？我一個過去先啊？咁你咧？就算我唔理組織，我都仲有一間雜誌社噶嘛，點可以話走就走咧？嗱，你俾多1年時間俾我，我一搞掂啲嘢，我就去過美國同你一齊生活。好啦，你記住應承過我噶。你放心，冇喊。對唔住。法醫嘅詳細驗屍報告已經出咗，證實 Edmund So 嘅死表面上冇可疑，係 overdose 死。啱啱先踩到 Edmund So 條線，有少少線索，佢係死咗。我哋 check 過佢屋企同埋公司，都冇咩發現。佢公司同事覺得佢死得好突然，但係冇咩可疑。佢係利用呢份工掩飾身份，佢好可能係經理嘅人。最慘就喺佢臨死之前，將電腦入邊所有嘢都鏟走晒，一啲線索冇留低。佢可能知道我哋報住佢，所以鏟晒啲資料。雖然 Edmund 條線斷咗，咁大家唔使咁失望，因為上次匿名情報裏邊仲有一個叫 Benny 嘅人。Sir， 我哋有總級嘅線報知道 Benny 匿埋喺邊，原來佢一路都匿埋喺豪昌間書屋度。Well done，傅亮亮，督住 operation 採取行動。Yes sir。警察做嘢，翻去。波 Sir， 樓上冇發現。波 Sir， 裏面有呢度。使唔使咁多架撐啊？好彩頭先冇正面駁火啫，唔係死得人多。初以為條友扮速遞，點不知咁鬼狼死。高 Sir， 呢個 Benny 許慧賢唔單止喺本地持械行劫坐過記錄，仲喺台灣曾經涉嫌販賣軍火被調查，但係都唔夠料查佢。呢啲大古惑最好就用測謊機對付佢哋。Sir， 你個名咪叫許慧賢啊？係啊。點解收埋咁多軍火啊？喂，識我嘅人啊，都知道個槍刺啦。嗰啲槍咧，我喺外國訂翻嚟自己砌嘅啫。不過係啲改裝過嘅槍，我砌嚟玩嘅咋。嗰啲槍根本冇咩殺傷力㗎。玩？機槍有幾十支，照明彈都有幾個，仲話玩？我勸你坦白啲，你係咪經料嘅人啊？咩經料啊 Sir？ 唔聽過喎。你唔使扮嘢啦，我哋查得好清楚，你曾經喺香港持械行劫，喺台灣涉嫌買軍火，而家就同一單兇殺案有關，係咪？喂，嗰單嘢關我事喎 Sir， 我啲收人錢 send 翻嚟睇水嘅啫喎，我個一槍都冇開過，嗰人根本就唔係我殺嘅。咁你收邊個錢做嘢啊？係 Edmund So， 其實咧我同佢窗度識嘅，佢知我呢排等錢使，咪叫我幫佢手咯。至於其他嘢我真係乜都唔知嘅，我同 Edmund So 根本係唔熟嘅，
我都為錢做嘢嘅啫。Sir，佢嘅心跳同腦電波都好正常，應該講緊真話。我一路有留意佢動靜，佢嘅姿態好正常，講嘢嘅時候痛好冇任何變化，佢冇講大話。歐 Sir，即係清楚 Benny 嘅睇嘅，佢做嘅全部同黑社會軍火案有關，但佢每次都係單獨行動，睇嚟唔似同任何恐怖組織有密切關係。咁睇嚟真係淨係收咗 Evan So 嘅錢同佢做嘢，佢應該唔係驚料嘅人。大光明被殺，崔正浩自殺身亡，就連 Evan So 都意外死埋。現階段嘅推測，呢單軍火案係崔正浩同 Evan So 私底下交易。至於實情係點，已經冇辦法追查落去。所以呢單 case 正式 close。今次我哋阻住一次暗殺行動，唔單止起翻批軍火，而且意外咁破獲 Benny 嘅小型軍火庫。大家有努力，冇白費到。嗰陣，大家做得好好。Thank you sir。歐 Sir，咁經料嗰邊點啊？經料嗰單嘢勾到又活躍翻，佢哋有啲咩人有咩行動，我哋知道嘅都係好少啫。所以我哋更加唔可以鬆懈，要留意經料嘅一舉一動，唔可以俾佢有咩恐怖搞作。Yes sir。Helen， 有冇查到送匿名信嘅人究竟係邊個 ？Sorry sir，暫時未有頭緒。我真係好想知道幫我哋嘅人究竟係咩人。Come in。阿 Sir， 有啲嘢想同你傾下嘅。咩事？其實個封匿名信同埋隻 USB 係我 send 過嚟。我知我咁做係有啲唔啱，但我以前做重案組嗰陣，不嬲都有自己嘅線人㗎啦。阿 Sir， 你應該明白㗎，我哋做警察嘅情報對於我哋嚟講係好重要，確保情報嘅保密性就更加重要，所以我先至一直冇同你講清楚啫。今次我自己去處理呢件事，雖然係自把自為，但我希望奧 Sir 你能夠明白同埋體諒。你而家至坦白同我講，會唔會遲啲咧 ？Sorry Sir， 如果你真係覺得我做錯嘅話，你大可以對我作出適當嘅處分。其實你一早唔講，我已經知道隻 USB 係你 send 過嚟。不過你忽然之間話知道崔正浩啲軍火收埋喺公屋裏邊，我已經估到你唔止淨係跟到馬仔咁簡單，係有人報料俾你。我唔拆穿你，係一直等緊你幾時煮都話俾我聽。原來阿 Sir 你一早都估到晒㗎啦。你睇過內部指引㗎啦，你咁做點都唔啱喎。我知我哋做反恐嘅係應該公開資料嘅來源，不過阿 Sir 大家都係當差嘅，如果公開咗線人嘅身份，咁以後仲邊有人俾料我哋啊？我做咗 CID 咁耐，我出邊收埋咗好多線眼㗎。如果唔好好利用嘅話，咁咪即係等於個銀包擺咗一大沓錢，但係一個仙都用唔到。咁阿 Sir 你覺得係咪好大嘥咧？咁你即係堅持唔講啦。Sorry Sir。你要堅持嘅話，我都唔會夾硬抄你銀包嘅。你可以有你嘅針，如果你堅持唔公開嘅身份，以後啲錢人費你自己俾㗎咯。Yes sir，thank you sir。幫得手嘅人，撐硬。多謝阿 Sir 你咁撐我。一晚？做咩翻嚟啊？你唔唞多陣？去籠都識下嘛。我唔想一個人留喺屋企，再攬翻去 Edmond。翻嚟揾啲嘢做，有啲寄託仲好啦。早知會係咁，我就唔介紹Edmond俾你識啦。冇咁講啦，都唔關你事嘅。俾啲時間我，好快可以放低晒以前嘅嘢。過兩日我飛啦，我會 settle 晒啲嘢之後會再翻嚟，到時同你周圍玩，同你散心啊。好啊。啊，有份 farewell 禮物係俾你㗎。多謝。仲有一份俾喬總㗎。哦，唔係，我有個朋友要同佢 say goodbye 嘅。呢
你今次幫我咁大嘅忙，唔係應該由我送翻禮物俾你咩 ？No， 呢一份 farewell 禮物，因為我 book 咗機票，過2日就會離開香港。做乜做得咁突然啊？其實都 plan 咗好耐㗎啦，尤其是呢排發生咁多事，我根本就唔想再留喺香港，咪提早出發咯。咁你仲去邊度啊？之後有咩打算啊？我喺美國加州間大學報讀咗個碩士課程，就嚟開學啦。如無意外，畢業之後我都唔會再翻嚟。不過我都會繼續做 freelance 寫稿，賺翻啲學費咯。咁都好嘅，寫稿揾下外快，好過賣料俾我啊！唉，等我仲同上司講話銀包大把錢添。嚇？即係話我好多線人咁解。我從來冇講過我係賣料俾你嘅，我只不過我 connection 比較多，所以可以索多啲料啫。乜你冇聽過友誼就係財富咩？我點都好啦，大家總算係一場朋友，都唔知有冇機會再見㗎。我祝你一帆風順，前程似錦，喺美國過一啲你想過嘅生活。咁我都祝你步步高升，快啲升做處長啊！哇，你太睇得起我啦！你好似唔係好了解我。咁你又知我幾多嘢啫？大家咁話啫。Anyway，nice to meet you。點啊？哇！邊度啊？好大隻蚊喎，咪飛入你口度咯。好啦，我埋嚟。有閉路電視㗎。咁點啫？程度龍事係咁㗎啦，唔好掂咧。真係激死啊！好彩呢度冇閉路電視咋。咩啊？唔係全 ATF 都有閉路電視監察住嘅咩？係咁，但係都有盲點㗎嘛。呢度就其中一個地方。我哋喺度就冇人睇到同冇人聽到我哋。做乜有咁筍嘅位？你而家先講啊！等我好好利用下佢啊嘛。傾啲啦。做咩咁正經啫？好嘢喎！第一次有 job 都算成功啦。頭先奧 Sir 喺我面前讚咗你幾句噃。哦，咁奧 Sir 不嬲都係一個英明嘅人嚟嘅。咁既然咁成功，我哋咪應該慶祝下咧？嗰2日咧，我攞咗假，不如我哋一齊過澳門玩啦。咦，好喎！澳門咧有一個 Magic 大 show 啦，我好想去睇啊，但係啲飛好難買㗎。買飛咋嘛？碎料嚟啫，擺我身上。嚟，出去做嘢先啦。驚俾人捉奸咩？出去做嘢先啊！出去做嘢先，出去。薪水翻嚟啊？啱啱 mail 咗。做咩事仲唔落 canteen 啊？又話聲唔即刻落去。入嚟。搞咩啊？喂，大佬，冇啊，上網睇下新聞啫嘛。有啲係醒你，想你幫幫手。你有嘢醒我，有冇大氣先？傻豹個老婆咪喺澳門船公司度做嘅。佢應該識人，容易啲買魔術 show 嗰啲飛㗎。我想你幫我叫傻豹老婆搬2張翻嚟，連埋2張來回嘅船飛。我想同 Jessica 過去玩翻2地。好啊，我叫到佢咧，傻豹一定唔會托手踭嘅。嗱係㗎咯喎，唔好放飛機啊！你去澳門買一打豬肉乾俾我做手信仲好啦。乜你食肉嘅咩？唔係食齋嘅咩？成日匿埋喺間房度上網，跟住變宅男啊！你發完家風未咧？喂，講真啊，使唔使大佬介紹啲高質素嘅女仔你識啊？等你唔使咁 dry 啊！啊？不過記住喎，千祈唔好爬我頭請啱啱新抱茶喎，因為我係大，你係細，咁樣唔啱規矩嘅。你都識講規矩嘅咩？如果係識講規矩嘅，叫人做嘢係講唔該，唔係踩人嘅。我唔係踩你㗎，我好真誠㗎。好啦 ，OK， 嗱聽住啊，唔該晒。咁啱聽。唔該你啊。唔使。傻豹，係啊，啲飛一到咧，即刻 call 去 canteen 攞。麻煩晒，麻煩晒。
OK，拜拜。嘿 Hello。點啊？Jessica 放假係咪約咗你咧？諗住去邊度二人世界啊？做咩啊？講錯嘢啊？你哋唔係 happy 咩？同 Jessica 嗌交啊？你唔好估啦。呢排我見到 Jessica 春風滿面啊，雖然佢扮實冇乜嘢啊，但係咧都俾我見到佢嘴角微微向上笑。仲有啊，佢台底嗰隻腳咧不自覺擺動啊！呢啲喺行為心理學嚟講咧，全部都係開心嘅表現。好明顯啦，佢墮入愛河啦。做咩啊？你啲讀心術都幾渣㗎喎，全部都估錯晒。Jessica 唔係冧你咁冧邊個啊？總之咧，佢個對象就唔係我同 Jessica 冇可能啊！你以後唔好再提啊！咁你知唔知衰喺咩人身上啊？無可奉告啊！你冇咁八卦啊！走啦，拜拜。Sorry， 家姐，趕住有嘢 follow。OK， 得啦。下次交俾我嘅，就我幫你。Thank you。唔怪之阿發咁謝啦。先生歡迎光臨，隨便睇慢慢揀喎。係，你好，你定係 Cousin 啊？我係 Jessica 嘅爹哋。Uncle 你好，嚟，唔該晒你坐。OK。已經嚟咗啊？係。同你介紹啊，爹哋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頭先爹哋自我介紹咗啦，識㗎啦。買咗個拍未？喺度，嚟呢扎花送俾你。多謝啦！我最中意呢隻花㗎。你中意得？我擺喺廚房，你哋慢慢傾。係啦，Cousin，隨便。Jessica 煎牛扒煎得唔錯㗎，因你真係要試下嗰啲手勢。係啊，佢都話自己有興趣煮嘢食，不過可能工作太忙先冇時間啫。冇話親自下廚啊，有時佢忙起上嚟啊，連餐正經嘅都冇。所以我周不時啊攞啲維他命上嚟俾佢。哇 ，Uncle 你都好細心喎，買咁大箱維他命俾佢。唔係買嘅，係啲廠家貨嚟嘅。啊，Cousin，如果你第日需要我哋廠出嘅藥咧，唔好買，打嚟俾我秘書攞就得㗎。哦 ，Uncle 係做藥廠嘅，讀嗰行啊，梗係做翻嗰行啦。呢間藥廠好出名嘅。都係細細間廠做起，而家叫做有啲成績咁啦。Uncle，你同阿 Jessica 係同事嚟？係啊，不過就冇 Uncle 你咁犀利啦，有自己嘅生意。成日要飛來飛去傾生意好煩嘅。我今日都係啱啱落機冇幾耐啫嘛。過兩日如果有時間嘅，諗住同阿 Jessica 過新加坡探過親戚，兜身唔得。咁好傾啊兩個。坐啊！嗱，爹哋就好識做嘅，唔阻你哋撐台腳啦嚇。俾 Uncle 一齊食啦！你講笑咋？佢一早約咗人啦。下次啦。哦。下次再約你見面，慢慢傾嚇。OK，拜拜。爹哋，我送你。係啊，我應承咗你阿姨同你一齊過新加坡探佢嘅喎。OK。記住。得啦，拜拜。拜。拜。你又係嘅，你爹哋嚟咗都唔同我講聲，搞到我成咬。乜你唔膽粗粗嘅咩？不過咁，同你爹哋傾落偈咧，又覺得佢人幾 nice 嘅喎。嗱，雖然佢係大商家啊，但係真係一啲價錢都冇。開個。唔似你。我？點啊？你諗住幾時去新加坡啊？未定㗎。媽咪得阿姨佢一個妹喺新加坡住，咁我同爹哋耐唔耐都會去探佢咯。咁你幾時諗住俾我見埋你呢個家長嘅？你好想見佢咩？咁正話你都刻意安排我見你爹哋啦。咩刻
意啊！佢失驚無神殺上嚟啫，我都唔知。哦，唔係，我都當係嘅嘞喎。喂 ，Cousin 啊，我係 Jessica 嘅爹哋啊，想約你食早餐，我嚟你屋企樓下接你。早晨，早晨。我好少嚟呢頭嘅，呢度啲樓都幾密集，幾熱鬧啊！仲有個商場㗎，買嘢好方便。嗰邊有間茶餐廳，啲早餐 OK 嘅。呢頭附近有冇6星級嘅酒店？有間5星級啦。就去嗰間。你 ATF 做咗幾耐？哦，冇幾耐咋，啱入去。唔知你未低過 Jessica？以後有咩打算 ？Uncle， 你係咩意思啊？做人要睇長遠啲。我初初亦都只係有間藥廠仔做起，但目標已經好明確。我知道我間藥廠將來一定會做到成為一間跨國嘅大藥廠。做藥咧好講藥性嘅配合，要配合得宜，唔係會死人。就好似兩個人拍拖咁，好多嘢要配合到先得。Jessica 而家返 ATF 都係為興趣玩下嘅啫。遲下藥廠嘅生意我會交晒俾佢，之後咧佢會返美國發展。香港係你基地嚟嘅，你同佢啊係兩個世界嘅人，大家好難夾得埋。就好似你住呢頭咁，食個早餐都要過第二區先揾到酒店。長遠嚟睇，大家好難先走得到。啊，仲有啊，Jessica 放假嗰2日咧，我買咗機票同佢過新加坡，咁啱啊同你哋過澳門嗰2日撞咗。你睇下點 ？Uncle， 其實你唔係想同我食早餐嘅，而係想同我講呢番説話。一睇就知你係醒目仔。大家都咁忙，我又趕住翻工，冇去食早餐啊！司機唔該你，如果方便嘅喺附近放低我。最緊要你明白得。嗱，新鮮滾熱辣，2張去澳門嘅船飛，2張魔術 show 嘅飛。唔該晒。做咩？之前去澳門心情好靚㗎，而家咁嘅款嘅。俾人由天花板踩到貼地啦。邊個咁夠薑啊？等我幫你出頭。打大我就預埋你啫。而家呢個係 Jessica 個爹哋，今日佢專登嚟車我去食早餐。點喺車嗰度咧就一直單打，一句講晒，嫌我配唔起佢個女。呢單嘢好難拆㗎喎。開頭識佢爹哋都好 nice 嘅，一啲架子都冇。點解知轉過頭咧就表晒態話介意？哼，估唔到而家做呢啲咁嘅人啊！咁阿 Jessica 點睇啊？佢未知啊，我都冇諗住話佢知。唉，大佬呢啲咁硬意嘅説話唔好放喺個心度。其實我都明白嘅，唔同階層有唔同嘅諗法。唉，個個都想自己個女幸福㗎啦。睇嚟要 cancel 啦。你唔係放棄係嘛？咁佢爹哋話嗰2日要同 Jessica 過去新加坡啊嘛，佢講到咁實啦，冇理由一開始就要 Jessica 難做嘅。藥好晒㗎，點解忽然之間會有事嘅？早餐 Jessica 已經係電話嚟㗎啦。哦。爹哋。Jessica，唉，搞掂晒啦，訂咗去新加坡嘅機票，就喺你放假嗰2日。OK， 我哋去食晏。新加坡咁近，隨時一個星期6日都得㗎。點解你會咁啱訂咗嗰2日㗎？
係咪你同 Carson 講話我哋去新加坡，所以佢 cancel 咗澳門嘅 trip 啊？你可以有更好嘅選擇噶嘛嚇？咁即係啦，你咁樣做，我覺得好反感啊 Jessica， 你應該好明白，你哋係兩個世界嘅人嚟，佢唔知你都應該知，你哋一開始就唔適合，再發展落去對你對佢都冇好處。如果我一早知，我一定會反對，唔會等到而家咁遲。而家拍拖嘅係我啊，唔係你啊，我唔使理你啊。嗱，我就係知道你有乜反應，所以我直接去揾阿 Carson， 佢話已經 cancel 唔去澳門。佢親口同你講話 cancel。係啊，佢識得放棄，識得知難而退咪好啦。呢個時候斬攬係最好不過㗎。我已經乜都聽你哋話啦，我唔想連揀男朋友都聽你話。Jessica， 喂，你冷靜啲好唔好啊？我為你好㗎咋 ，Jessica。你唔想去澳門，自己決定。唔該，你唔好同我決定，我自己想點，我自己知。你冇咁嬲啦。咁你爹哋想同你新加坡啊嘛，咁我咪繼續講。我而家先知道，原來我喺你心目中幾咁唔重要。俾我爹哋講幾句説話，你就咁容易放棄我，對我失望。Jessica， 你聽我講，唔好走好唔好？對唔住啦，我唔知會令你咁唔開心㗎。如果我知道嘅話，我絕對唔會咁做嘅，你信我啊！我而家唔開心，唔係因為我哋去唔到澳門啊。The point 你就要重視我哋兩個之間嘅關係啊！我諗住嗰兩日係同你一齊去澳門去玩㗎，我冇諗住去新加坡啊！我要做嘅嘢，任何人都唔可以阻止到我，因為我重視你啊。但係你唔係咯，你去唔去都好似唔在乎咁樣㗎，好似隨時可以放棄我啊！係咪啊？你係咪隨時可以放棄我啊？我就因為重視你，我先至唔想一嚟就同你爹哋撐到咁埋。我唔想你夾喺中間難做啊！咁樣對你同你爹哋嘅關係都係唔好㗎。我緊張你，我驚你受傷害，我先至會咁做㗎。你相信我 ，Jessica， 我真係好中意你嘅，但係我都唔知道點樣可以解決你爹哋。但係我知道你企硬，我以後都會知道點做，我唔會再俾你爹哋影響到我哋㗎。你信我 ，I promise。You really have to promise。係。咁你以後唔可以退縮，你唔可以做埋啲無謂嘅嘢。總之以後有你嘅批准，我先做嘢啦 ，OK？點啊？啱落機攰唔攰啊？喺飛機上面瞓咗覺都唔係好攰啊！有冇手術搞成點啊？都七七八八㗎啦，喺學校附近揾咗間apartment，好方便返學。咁今次翻嚟執埋啲手尾，搞掂晒就搬過去等開學。最緊要啲嘢安排得順利。啊，係啦，阿敏點啊？咪又係木口木面咯。仲係好唔開心。最近我又比較忙，理唔到佢。不如趁你翻嚟去佢度住幾日陪下佢。都好喎，等我陪下佢，希望快啲冇事啊！交俾我啊！遲啲要交翻呢度俾業主，啲嘢要清咗去先得。喂，我唔覺，一個人都好多嘢嘅喎。有咩嘢你要留翻㗎？留你有咩用？咁啲衫咧，擺出嚟門口睇下有冇人啱咯。都啱嘅，費事睹物思人。係啦，呢袋嘢係我嘅，一陣你幫我車翻屋企先。13樓 A 座啊，咪去坐隔離。鎖匙你 keep 住先啦。嗯。咦？咁你去邊啊？有啲垃圾嘢要拎翻去俾佢啲同事，費事欠人㗎啦。我入去拎埋啲嘢就走得。Stephen， 係你要嘅 CD 啊？哎呀，你真係揾到啊！誒幾多錢啊？哎呀，咁熟冇計啦，當手信啊！哦，咁啊多謝喎。誒，整翻杯正嘢俾你試下。哦，好啊，多謝喎。Hi， 我係 Edmond 同阿敏嘅朋友啊，我叫阿婷啊。Edmond 嘅事搞成點啊？
已經做咗白事啦。真係估唔到 Edmond 會因為咁樣而死啊！咪係咯，佢雖然平時都有拍遠啫，但係佢平時應該好有節制嘅。但係照計佢應該好知個份量噶嘛。唉，真係今次唔知點解佢會搞成咁。係咯。咁佢女朋友點啊？阿文好翻好多啦，不過件事發生得咁突然，對阿文嚟講打擊真係好大㗎。你知啦，阿文又唔拍院嘅，個男朋友而家因為拍院過量而死，我咁一時之間都接受唔到，都要段時間平復佢。唔會啩？佢女朋友都拍院㗎。阿文喎，我 sure 係佢，我間唔中咧都見佢陪阿 Edmond 落嚟嘅，仲見佢幫阿 Edmond 買丸仔添。阿文買丸仔，你肯定？有，肯定有。你做咩燒個床單佢啊？燒晒佢，費事見到諗翻起，就令到自己唔開心。嚇？乜眼淚都流乾啦！喂，你件點啊？咩事？頭暈啊！你有冇啲咩暈浪嘅藥？我幫佢拎啊！喺床頭個櫃入邊。你開。我間唔中咧都見佢陪阿 Edmond 落嚟嘅，仲見佢幫阿 Edmond 買丸仔添。點啊？揾唔揾到啊？呢啲咩嚟？你點解會有丸仔？係 Edmond 留低，我攞咗翻嚟。如果 Edmond 留低嘅，警方冇理由揾唔到咯。你係咪有嘢瞞住我？你係咪有份拍院？維護這場景，給到主實情，容下了平靜，若無人接應，背負這罪疚，總得裝點高興，等你的告密可算清。沉澱如痕跡，心裏淌微微，藏着似無聲，但察覺有事情。我就看着你一心演的好戲，情似劇。